有冇人飲過小圓姐姐嘅膠原蛋白胎嘅？有。嗱，咁想唔想靚？想唔想靚？想唔想頂面少啲斑斑點點？因為我哋呢一款膠原蛋白胎已經有好多個朋友仔飲過。飲過之後咧，發現咧我哋啲斑斑點點真係少咗，除咗我哋啲皺紋紋帽，仲有好多嘅斑斑點點。點解我咁講？阿梁仔你講下。因為我哋呢個有重瓣玫瑰啊，跟住而且同埋咧，我哋用我哋頭茶嘅雲南嘅我哋嘅嗰個麥紅玫瑰嚟做嘅。係啊，頭茶麥紅玫瑰啊，佢好貴㗎，佢50朵已經99蚊啦，但係我哋396蚊入邊，佢已經有有90蚊左右嘅重瓣玫瑰喺入邊嚟啊！佢個成本好高啊，而且佢嗰個膠原蛋白咧入邊有幾多 mg 啊？12000 mg 啊！12800 mg 係冇錯。而且同埋咧，我哋裏邊仲有我哋嘅一個即係燕窩胎啦，跟住同埋我哋嘅膠原蛋白胎，同埋我哋嘅鱈魚膠原蛋白胎、堅魚彈性膠原蛋白胎。佢好好飲㗎，佢入到入去，我哋個嘴入邊有乜嘢嚟啊？入邊咧就有我哋嘅嗰個，全部都係我哋膠原蛋白。我哋嘅膠原蛋白同埋我哋嘅重瓣玫瑰同埋白華樹汁，除咗消某鹽之外咧，我哋對我哋啲斑斑點點同埋皺皺紋紋咧係非常之好嘅。不如我做個實驗俾你睇睇好唔好？好。係冇錯。嗱，我做個實驗俾你睇睇，佢究竟入邊有幾多膠原蛋白好唔好？嗱，你睇住咯喎。嗱，我俾你睇睇佢究竟幾犀利啦。呢個係酒精嚟嘅。呢個係95%嘅酒精啊！嗱，我倒落去嗱，俾你睇睇嗱。嗱，酒精啊嗱，酒精95%啊嗱，我倒落去，我唔係飲啊嗱，我做個實驗俾你睇睇，佢入邊有幾多膠原蛋白嚟啊嗱，倒多少少啊，倒多啲啊，倒得太少啊，因為你知膠原蛋白太都多啊嘛。嗱，你睇唔睇到？知我哋嘅膠原蛋白。嗱，我倒一支落去嗱，我倒一支落去俾你睇睇，我嘅膠原蛋白有幾犀利啊嗱，1、2、3啊嗱。馬上喺下面會變成嗰啲水狀物㗎，佢入邊就係會分解晒我哋啲水，跟住佢就會變成我哋嘅膠原蛋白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嗱，我倒咗落去之後咧，我俾你睇睇我哋嘅膠原蛋白咧，佢即刻咧呈現出嚟啊嗱。冇錯，你可以睇得到我哋完全裏邊就係膠原蛋白，因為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佢已經結成咗一塊塊嘅膠原蛋白啦。冇錯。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到。含量高啊！佢含量高啊，證明佢含量高。第一證明佢含量高，第二咧，我哋呢下邊嗰啲咧，全部都係玫瑰花嚟㗎，玫瑰花嘅精華加白華樹汁，所以佢先會變成咁色嘅咋嗱，俾你睇睇我哋嘅膠原啊嗱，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到。係，因為我哋平時咧，我哋飲落去嘅時候咧，喺我哋嘅身體裏邊去快速咁樣吸收，跟住我哋而家呢個實驗咧係證明俾你睇。其實我覺得已經好好飲㗎啦，呢個風華日麗，因為我已經試過佢好多款㗎啦，呢一款係最好嘅，而且佢用料純正。而且咧，瞓得唔好嘅朋友仔咧，我哋晚上飲咗佢之後咧，佢會好好瞓嘅，因為佢入邊有伽馬氨基基端酸，同埋咧佢有好多種嘅益生菌。香港點拍啊？香港啊，香港要集運啊！你可以私聊啊，要集運先得嘅。你可以私聊佢集運嘅嗱，我上咗20份。如果你想試嘅朋友仔咧，你可以試下。咁我咧以前咧，我哋396蚊嘅咧就係12800 12000 mg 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已經係變成咗12800 mg 噶啦。咁我而家仲未升價，喺我未升價之前，你可以直情試下。佢真係好好飲嘅，佢除咗好飲之外咧，佢可以增加我哋嘅骨膠原同埋我哋全身上下嘅膠原蛋白。冇錯，而且同埋咧，我哋仲有我哋塊面需要膠原蛋白，我哋全身上下我哋啲關節啊、頭髮、指甲都係需要膠原蛋白，所以你一飲落去就會補充埋我哋啲骨。經期都可以飲嘅，經期都可以飲嘅，有飲過嘅你可以剩翻18份。係，因為我哋呢個點解我哋而家我哋非常之抵咧？係因為我哋後邊咧要升嘅，咁但係咧我哋而家俾你嘅，你首先睇到我哋嘅原來嘅係我哋嘅純正水變成白華樹汁。佢係拍4盒啊，396蚊佢4盒，我送多一盒俾你5盒，你要搞清楚佢係12800 mg 喎。係。係12800 mg 喎，你只需要，如果你話我對面好多斑斑點點嘅，我對面好暗沉嘅，你只需要點樣啊？你只需要食40日，你自己照下塊鏡，你自己感受一下，你睇下我以前個樣同埋而家個樣，膠原蛋白要唔要長期飲啊？如果你有經濟條件嘅，你可以長期飲佢，因為我哋人體
每一日都喺度流失緊我哋嘅膠原蛋白，特別係過咗35歲之後咧，我哋女人咧會斷崖式衰老嘅，會出現好多嘅皺紋，同埋咧我哋啲皮膚會揼落嚟嘅，會咁樣揼落嚟嘅。就係因為膠原蛋白流失咗，佢先至會揼，所以佢就冇得支撐。所以你飲咗膠原蛋白咧，佢就會成網狀嘅支撐起你啲皮膚，跟住就唔會等佢揼得咁犀利㗎。佢特別係呢度嘅時候咧，我哋我哋呢個叫做印第安紋咧，佢會好犀利嘅，呢度會好多啲皺紋喺度斷裂嘅。我哋特別係我哋35歲之後，好多好多。我35歲之前咧，我自己都核突，但係慢慢地可以40日啦，一份可以40日啦。嗱，你睇唔睇得到我以前個樣啊？睇到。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到。睇到啦啩？嗱，我幾日冇洗頭，我仲靚過而家嗰個樣，睇到啦啩？仲靚過我剩翻11份。有冇安糖軟骨素啊？冇安糖軟骨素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你要等到下個月啊。拍咗嘅你可以打個耳拍。我而家節唔關事㗎，佢同冇關事，因為佢冇激素啊，冇香精啊。你繼續講講，梁仔。係，而且同埋咧，我哋仲有我哋嘅進口成分，由我哋法國嘅嗰個堅魚彈性蛋白肽啦，同埋我哋鱈魚膠原蛋白肽都係由我哋法國進口嘅。再加上白蛋白有冇？我問咗好幾次啊！阿祝師奶個白蛋白喺幾號連接嚟啊？梁仔喺3號連接，幫我喺3號，幫我彈槍啊！幫我彈槍啊！新鮮蟲草要下個月先至有啊，但係我咁樣嘅身體，我唔知去唔去得到啊！點解今次我哋覺得好多朋友仔咧話覺得呢個更加好飲咧？因為連我哋嘅嗰個蔓越莓汁啊，跟住同埋我哋嘅西梅啊，都係通過我哋美國進口翻嚟嘅，即係嗰個味道咧會更加即係感覺上佢會純啲、靚啲。我哋嘅原料都係進口嘅原料，而且我哋嘅重爆玫瑰係我哋邊度啊？我哋雲南嘅麥紅玫瑰，麥紅玫瑰，仲有我哋嘅白華樹汁，冇錯。仲有乜嘢啊？仲有我哋嘅堅魚蛋精，進口嘅膠原蛋白。係，跟住同埋仲有我哋嘅膠原三肽啊，因為膠原三肽咧，佢係直接提升，即係可以令到我哋嗰個面部啊，或者我哋皮膚裏邊咧係增加我哋嗰個支撐力啊，可以更加有效咁增加我哋嘅支撐力。所以我哋平時補充咗我哋膠原蛋白之後咧，加埋我哋呢個膠原三肽啊，係更有效咁樣對於我哋呢個皮膚啊撐起身。剩翻6份咋？我賣完呢6份咧，我又走佬噶啦。我聽日咧開播係隨緣噶。一日飲1支就夠啦，因為我哋一日咧，我哋流失幾多膠原蛋白咧？就如果我哋20幾歲咧，我哋可以流失6000左右。但係如果到咗我哋30歲打後咧，我哋大概每日流失12000 mg。咁我哋1支咧就12800 mg。你睇清楚？係。咁咧，佢每日你只需要飲咗咧，佢會補充翻我哋嘅嗰個乜嘢啊？膠原蛋白，咁你話我哋每一日我哋流失膠原蛋白之後咧，我哋啲皮膚會斷裂、會斷層、會巢皮、會燶雞。但係如果我哋補充翻，佢哋係咪會慢啲啊？會老得慢啲啊？咁同樣有啲人飲咗，有啲人冇飲。咁我飲咗之後，我補充翻我哋嘅膠原蛋白，我係咪老得慢啲啊？好似啲明星咁樣。係。咁你睇睇。同係咁樣嘅年齡，咁你睇下劉嘉玲係咪先？嗱，佢唔講啲醫某美住，即係如果佢保養嘅同埋冇保養嘅，你點算呢？要加水嗎？唔需要嘅，三嫂，直接1支支飲就得㗎啦。你當個飲料咁飲，冇啊，嗰個雙黃冇住嚇。你拍咗1份幾多支啊？1份40支，40支，好抵㗎啦，佢已經。阿梁仔你講啊，俾你講。係，咁我哋其實咧，啱先阿小婉講咧話，我哋後生嘅話會係話即係流失會慢啲，其實唔係話流失慢啲，係其實都係流失好多。但係點解我哋睇起翻上嚟，我哋後生嘅話會流失得慢咧？係因為我哋後生嘅人咧，我哋乜嘢都食，我哋會食好多嘅脂肪性嘅嘢，或者嗰啲膠原性嘅嘢，我哋嘅食物裏邊會食好多。但係當我哋年老嘅時候咧，我哋呢樣唔夠膽食，嗰樣唔夠膽食，所以我哋嘅補充就會少咗啦。而且我哋嘅肌肉喺度流失，我哋嘅膠原喺度流失。點解？因為我哋好多嘢都唔夠膽食㗎啦，高脂嘅、高糖嘅、高乜閪嘅都唔夠膽食㗎啦。仲有我哋直播間嗰啲中老年人啊，你有冇發現呢？我哋嘅膠原流失咗之後啊，骨膠原啊，流失咗之後咧，我哋隻腳咧會喇喇聲嘅。係。嚇？係咪啊？係。有冇發現啊？會啊。
冇踎低嘅時候都會響一下㗎。係，但係因為我哋嘅膠原喺度流失緊、磨蝕緊，咁點解我哋喺我哋嘅半月板會經常咧痛到曲街敗項咧？我哋就可以飲咗之後，佢就會補充翻我哋嘅膠原咧，就會減少咧長骨某刺嘅嗰個機率啦。唔係一唱一和㗎，真係嘅。嗱，你睇下我隻腳飲咗之後，你講啊！冇你，我見到你喺度舉呢隻堅決喺度。我哋平時冇我話，我哋平時咧會出現呢啲異響咧，係因為我哋腳部嗰度咧已經出現骨刺啦。跟住我哋而家平時我哋未痛咧，係因為我哋嘅骨刺咧仲唔係好犀利。但係當我哋如果特別犀利嘅時候，佢唔單止靚啊！我同你講，佢飲咗之後咧，佢會靚㗎。佢同埋我哋嘅鈣可以係填充埋一齊㗎，即係我哋嘅鈣咧等於我哋平時嘅沙同隔開同埋一齊食都得㗎。8月。我哋嘅鈣就係我哋平時嘅沙石，跟住我哋嘅膠原咧等於我哋嘅水泥，咁我哋水泥加埋沙石一撈埋佢之後咧就變咗混凝土，所以點解我哋呢啲可以搭配埋一齊？就係咁，你可以剩翻4份咋，我準備落播，仲有2分鐘啊！呢個唔係我哋講，即係唔係我哋吹水吹嚟嘅，係經過人哋嘅，即係嗰啲專家人哋去研究過，跟住你不如你咪出聲啦！膠原蛋白咧，作為我哋皮膚纖維嘅重要原料咧，可以幫我哋維持我哋表面嘅彈乜嘢性啊！仲有咧，我哋皮膚乾爭爭嘅朋友仔咧，你可以試下嘅，因為佢減少我啲皺咩紋啊，同埋鬆咩刺啊。最重要嘅就係佢嗰啲斑斑點點，佢真係好啊！笑乜閪啊，大老弟！佢仲有煙酸胺啊！我哋嘅煙酸胺，即係我哋平時我哋朋友仔咧，如果你有嗰啲暗暗黃黃嘅皮膚啊，跟住再加埋仲有2分鐘我就落播啦！白蛋白胎同埋海參胎點食？教下呢個明天會更好。你白蛋白嘅話咧，你可以早上隨餐嘅，或者你晚上啊乜嘢嗰啲，你平時你隨餐都可以嘅，瞓覺前都可以。咁如果你白蛋白嘅話咧，你中午飯後半個鐘之後咧，你飲1支就 OK 噶啦。嗱，你睇下人哋阿蔡卓妍43歲都可以揾個33歲嘅老公啦。只要你識得保養嘅，你 baby face 嘅，好似今日嗰個阿姨咁樣，你40幾歲嘅，你唔好好似咧，即係點講咧？你唔好行出去好似人哋個老母咁樣嘅，咁就得噶啦。呢個叫 Chan Chan 嘅，幫我上埋個少女單佢啊！佢要乜啊？好嘅，我睇下少女單先啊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如果你準備乜閪嘅啊，終於叫咗你個名啊，咁係啊嘛。嗱，如果你準備乜閪嘅朋友仔啊，有冇人用過阿小圓姐姐嘅少女單嘅？咁呢個咧係289蚊幾多盒啊？之前。